咁我哋今堂由第6品開始啦，請大家一齊讀好唔好啊？如來讚歎品第6。爾時世尊舉身放大光明，曉戰8000萬億恒河沙等諸佛世界，出大音聲，普告諸佛世界一切諸菩薩摩訶薩及天龍鬼神人非人等，聽吾今日稱揚讚歎地藏菩薩摩訶薩於十方世界現大不可思議威神慈悲之力，救護一切罪苦之事等等下。嚟翻轉頭先，嗱喺個時候，世尊就係佛陀啦。佛嘅意思唔係天上跌落嚟嘅一啲嘅迷信嘅公仔，唔係啊。佛同我哋在座每一位都係由凡夫修行，經過好多生好多世，不斷咁樣去修正自己嘅意念，修正自己嘅價值觀，修正自己嘅言行，慢慢走上呢個叫做話修正之路，到最後呢，成咗呢個叫大覺者。而家我同你溝通之下呢，就叫做大覺者，因為呢個成佛嘅意思就係佢無論係對世間一切嘅人嘅事、天嘅事，總之呢，你見得到、見唔到嘅，佢完全呢，佢都知道晒。佢覺悟到人應該點樣可以離開嗰個叫苦嘅困境，咁呢啲人呢，就叫做佛啦。咁呢個佛係修行而成嘅，而唔係話天上跌落嚟嘅公仔。咁所以呢，我哋俾佢個尊稱就叫做佛。但係喺經文入邊呢，如果見到世尊呢嘅意思呢，亦都係佛嘅另外一個嘅別稱，咁大家就明白啦嚇。喺個時候，世尊舉身放大光明。每一次佛陀佢開始要講經嘅時候，佢就會放光啦。點解佢要放光呢？咁樣我哋睇一睇下邊係講乜嘢。放咗光之後，佢要遍照8000萬億恒河沙等諸佛世界，佢嗰個光明可以照耀到咁多嘅佛世界嘅喎。並且佢要呢講經啦，開始要說法啦。咁因為如果說法淨係得聽到聲，而又唔知道呢個聲音喺邊度嚟㗎，咁樣都唔得。咁所以咧，佢個光明咧係可以照耀到我哋嘅凡人肉眼唔知道嘅，仲有其他嘅宇宙啊、星空啊、世界，佢可以照耀到咁遠。等人知道，誒有光喎，咩事咧？跟住升到啦，升到咧做咩事啊？普告諸佛世界一切諸菩薩，喺其他嘅諸佛國土，大家一齊知道呢個地藏菩薩嘅功德係原來咁殊勝嘅，於十方世界現大不可思議威神慈悲之力，救護一切罪苦之事。原來佢要講地藏菩薩咩事呢？話喺呢個十方世界現大不可思議威神慈悲之力，地藏菩薩了不起嘅地方。呢個十方世界唔係淨係我哋人類淨係知眼前呢個世界，我哋呢唔知嘅世界仲有好多。地藏菩薩要救護嘅，要庇蔭嘅有好多人救護一切罪苦之事啦。有啲咩事情呢？咁樣咁佢開始要講喎。點解佢要講啊？佢話因為點解啊？我哋讀埋下邊嗰卷。吾滅度後，與等諸菩薩大士及天龍鬼神等講作方便，維護是經，令一切眾生證涅槃樂。好啦，因為佛陀佢用人間凡夫嘅呢個色身示現喺呢個世間。同樣地，佢要用呢個叫做凡夫嘅色身會面臨到嘅生老病死呢，要俾我哋睇，即係話佢將要呢用呢個壽元盡，我哋廣東話叫做話要死啦咁所以佢話叫滅度後啦。咁佢死咗之後，咁點算啊？咁樣佢話與等諸菩薩大士及天龍鬼神等廣作方便，維護是經啊！佢要我哋大家一齊呢去廣宣流布呢本地藏菩薩本願經。點解要咁做呢？令一切眾生證涅槃樂啦。涅槃呢，就係成佛嘅人先至可以真真正正證得到嘅。我哋普通凡夫呢嘅死亡，我哋咪叫過身咯，佢死咗咯，叫做話唔係，佢有接觸過佛法噶啦，佢係佛教徒嚟嘅，咁佢仲係修淨土嘅添。
話死咗之後要去西方極樂世界嘅咁樣。咁我哋話哦，呢個人就叫往生啦，去呢個叫西方極樂世界，喺嗰度繼續修行，成佢哋自己嘅願，他日再來呢個人間就回饋人間嘅。簡單啲講，咁即係話普通嘅凡夫過我哋呢，死完又生，生完又死，呢個輪迴呢，就叫分段生死。呢一段死咗，下一段又再嚟返，下一段生起嚟，冇又死咗，死咗又嚟返，即係生完死，死完生，係唔會停滅嘅。喺呢個當中，每一個人都背負着啦一本數簿，嗰本數簿入邊呢，有人欠你嘅，亦都有你欠人嘅。所以你嚟討債嗰陣時，人哋又嚟討你債，咁啊兜兜轉轉，轉轉兜兜，尋尋覓覓，幾時先至叫做可以了呢？廣東人有句說話叫冤冤相報，一時你嚟報仇，一時就人哋嚟報你嘅。咁呢個冤冤相報何時了呢？做人呢，嗰個苦就喺呢度。咁唯有一個方法可以逃脫嘅，應該話跳脫到真正得到大解脫嘅，成佛啦。成佛嘅意思就係話，終於成為一個大國者。成為一個大國者之後，係喺人間成佛嘅，唔係喺天上自己一個王國咁樣去成佛嘅。喺人間成佛之後呢，佢嗰一生用凡夫嘅壽元事業，嗰一生嘅死亡就叫證涅槃啦，即係終於證到呢個涅槃啦。從此之後呢，就唔需要再受呢個凡夫嘅輪迴，生生死死，死死生生，孭住本數簿搞嚟搞去都搞唔掂，好苦。講完呢個時候，說是語意吓，會中有一個菩薩，呢位菩薩叫咩名呢？咁樣叫咩名啊？普廣菩薩啦。合掌恭敬而白佛言啦：今見世尊讚歎地藏菩薩有如是不可思議大威神德，唯願世尊為未來世末法眾生宣說地藏菩薩利益人天因果等事啦。普廣菩薩呢，佢就希望呢，佛陀再講清楚啲，究竟地藏菩薩有乜嘢咁了不起啊？希望我哋日後嘅人對呢位菩薩呢，第一會生起一個恭敬心，第二跟住菩薩嘅教導呢，依樣去修行。咁起碼我哋能夠有機會離開個苦因先啦，唔使再去食嗰個苦果。講完呢，明白咗地藏菩薩點樣去利益人天因果等事啦吓，使諸天龍八部及未來世眾生頂受佛語啊，識得話將呢個佛法生起個恭敬心為之頂受。受喺邊度？唔係淨係頂上頂喺個頭頂就叫做頂受，唔係啊。生起個恭敬心與感恩心，平時呢生活當中就帶住呢個佛法，咁人先至唔會做一啲糊塗事，亦都唔會做一啲後悔嘅事，更加唔會為自己呢種下一個惡因，日後要受嗰個惡果，花唔嚟，唔划算啊。咁呢個時候呢，爾時世尊告普廣菩薩及四眾等啦。四眾係咩四眾啊？出家嘅男眾呢就叫比丘，女嘅叫乜嘢啊？係啊，比丘尼。男嘅在家人呢個三歸五戒男眾嘅在家人呢叫咩啊？叫做優婆塞。女嘅呢就叫優婆夷吓，咁為之四眾。爾時世尊告普廣菩薩及四眾等啦：諦聽諦聽，聽清楚啦！我要講俾你哋聽啦。咁你點解佢話要諦聽諦聽啊？聽入心，要聽入心入邊嘅。聽入心入邊呢，就唔好話聽完就算啦。呢個呢就唔啱。原來聽經呢都要抱住一種態度啊。而家佛已經唔喺度啦，我哋應該抱住一個乜嘢嘅態度去學習呢？邊個先係我哋嘅老師呢？佛陀一早講咗噶啦，佢知道大家會咁樣問嘅。邊個係我哋個老師啊？咁佢唔喺度啦嘛，咁點算啊？佛陀即將要進入涅槃嘅時候，佢個徒弟阿難尊者，阿難尊者佢好了不起，佢為我哋着急啊，為見唔到佛嘅我哋，今日嘅我哋着急啊。佢話佛陀，
咁你唔喺度，日後嘅人點算啊？以邊個為老師啊？佛陀咧，佢冇話跟阿了一喎，又冇話跟阿了心，又冇話跟咩人，佢話跟呢個咩啊？你讀俾我聽。以戒為師，你哋記得啊！呢個戒係邊戒啊？最基本噶啦，我哋頭先講話三歸五戒，殺盜淫妄酒，呢個就係我哋個戒啦。咁殺盜淫妄酒，你將佢咧殺盜淫妄呢四樣嘢咧衍生到落去咧，就變咗係呢個十善啦。你去做嘅話，你去守呢個戒就行緊十善；你去犯咗嘅話咧，就叫行緊十惡。咁殺盜淫妄，點解有個酒喺入邊嘅咁樣？嗰個酒就係一切飲落身體或者食咗落身體，會導致到咧我哋人嘅意志咧自己冇辦法控制自己嘅言行嘅東西，全部都唔可以食，包括大麻啊、K 仔啊，總之係嗰啲軟性毒品啦，全部都唔可以食。酒當然都係其中嘅一樣。佛陀一早叮嚀，你依個為我哋個老師，因為以戒為師之下，人就唔會出錯啦。大家有冇會奇怪，點解佢唔會話以邊個為師，以人為師嘅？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除非嗰個人已經係成佛，一日未成佛，一日都會有人嘅我哋叫做話不如法嘅一面。人性有好嘅一面，亦都有唔好嘅一面。佢一日未成佛，一日都有唔好嘅一面。咁假設有一日，我而家成日同你講啊，嗱，食齋食齋，有一日你見我喺街邊篤魚蛋喎，咁你就會話啦，哇！呢個了一啦，喺台上又叫人哋要行十善啊，要食齋啊，哇！轉頭自己走去篤魚蛋喎，一串一串咁樣喎。你哋仲信唔信呢個叫佛法嘅東西呢？從此之後你哋就唔信噶啦。咁當然啦，出家人一定要自己自律，自己應該要有言教與身教要並重啦。但係問題就係話，始終都係未成佛啊嘛，咁樣會出事噶噃。所以呢，提醒大家啦，喂，以戒為師啊，以戒律做我哋嘅老師呢，就最穩陣嘅。再加上你如果要靠一個人去演繹嗰個經，嗱，好似頭先我講五戒啊，五戒入邊有一個叫做話殺啦、盜啦、淫啦、妄啦、酒啊，呢個五戒唔可以去做嘅。當然我哋大家都知啊，殺就唔可以殺人，包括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一切，都係一個生命嘅。我哋應該識得去尊重呢啲生命嚇。再嚟盜啦，不問自取，一切欺詐嘅行為都係叫做盜。淫啦，正常夫妻關係以外所有一切嘅淫欲咧，都係叫做邪淫。當然啦，肛交、口交都係叫做邪淫。正常夫妻關係行肛交、口交嘅都係叫做邪淫。妄啦，唔真實嘅意願，或者將啲是非搬嚟搬去，或者中意鬧人，或者利用文字或者言語引起人哋淫欲嘅心，或者花言巧語等等啊，都係一個妄入邊。再落嚟啦，酒啦，呢個酒有啲人嘅演繹嘅方法咧，就係話唔醉就得噶啦。咁出家人講話唔醉就得噶啦，咁死啦！下邊咧聽到嗰啲人就會話，邊位法師話酒係可以飲嘅，唔醉就得噶啦，只要佢嚟問我，咁我就唔係喎，我知道嘅就係佛經話酒係唔可以嘅，就係唔可以噶啦。咁你咪成咗兩派人唔同嘅一個爭拗咯，淨係為咗呢樣嘢。咁你幾時拗得嚟啫？因此咧，就佛陀同大家講話，乜嘢都好，以戒為師。跟住咧落嚟咯，咩叫四依止？末法嘅時候，末代嗰個末啊，對呢個佛法能夠真係好玲瓏剔透地了解嘅人呢，一定冇佛陀仲在嗰陣時叫做正法時候嘅多。慢慢對佛經呢嗰個嘅演繹呢，
開始有偏差，呢啲人都好多。咁所以呢，佛陀就教我哋啦，除咗係要以戒為師之外呢，為咗避免頭先剛才呢啲爭拗嘅問題呢，佢就教咗我哋第一樣嘢。如果係針對翻剛才講嘅問題呢，就係講話依義不依語。就以頭先淨係講緊話呢個酒戒啊，可唔可以飲啊？都起咗兩批嘅人嘅演繹啦。一批就話唔醉就得噶啦，另一批就唔係喎，佛經冇講過呢句喎，唔得就係唔得噶啦。邊度有得話唔醉就可以啦？兩批爭拗幾時得嚟啊？因此咧，佛陀喺個四依止入邊咧，當中有一樣就係話依義不依語，意思就係你跟佢嗰個嘅精神義理所在，你就唔好去執咧。我哋而家後來嘅人翻譯嘅嗰句說話，咁佢譬如如果我哋剛才講呢個精神義理所在嘅呢個酒呢個戒，佢會制咗呢個酒個戒嘅原因係因為人飲咗酒之下會犯咗好多過失，嗰個過失係佢失控啊！失控唔一定話要去到殺人啊，同人哋打交啊，唔一定㗎。而家我哋政府都有立例啦，飲酒就唔好開車啊嘛。佢未醉㗎，但係因為佢嘅反應啊等等啊，已經唔係話冇飲酒嘅時候係一樣㗎嘛。反應慢啲或者快啲或者出咗咩事，咁咪變咗出車禍咯。呢啲個案打開報紙成日都有㗎啦。你淨係針對呢一點就明白話酒係唔可以飲嘅。咁你話咁我飲咗酒我唔揸車咯，咁總可以飲啦啩，係嘛？總之飲咗酒之後，人好多時候本來為自己咧防備得好好嘅心咧，我哋廣東話叫話借啲意啊，飲咗酒之後借少少酒意咧就出嚟㗎啦啲嘢。我好記得我嗰陣時候一話食齋我就食齋，我連酒我都冇飲㗎。咁而同我一齊嗰班嘅當時嘅朋友咧就好嬲喎。喂，我唔飲酒啫，我冇叫佢哋唔飲酒喎。佢哋好嬲我唔飲酒。點解？佢話因為你唔飲酒之後你冇咁好玩。咁佢哋飲咗酒之後就覺得我呢個唔飲酒嘅話呢，一來唔好玩，二來呢就唔會同佢起哄做一啲無聊嘅事情啦。咁佢所以呢就會覺得，點解會咁樣㗎？我唔飲酒關你哋咩事啫？咁但係因為自己唔飲酒，再睇佢哋啲人飲酒嗰陣時候，大家冇醉㗎。但係我哋講佢話飲大咗，但係未醉，大咗同未醉嗰個空間啊，有闊有窄嘅，出事就係出嗰度啊。因為嗰啲未醉啊嘛，出事就係嗰度嚟㗎啦。好多時候自己平時好人好者，仲可以又知道有啲意念話呢個係十惡，唔好做，自己仲控制得到。酒一到你就控制唔到，就好容易出事㗎。咁所以憑住呢個義理之下，呢個義理係保護我哋嘅，所以我哋咪唔好飲咯。你就唔好去拗。平常都講緊話呢個四依止，我哋去聽經聞法嗰陣時候，我哋記得攞住個義理就啱噶啦。再落嚟咧，最重要嘅依法不依人啊。點解佢係依法不依人呢？就係頭先我講嘅意思啦。我呢頭同你講話嗱，人一定最好食齋啦，係嘛？食齋咧就係戒殺生，就係放生，就係布施生命嘅最後一個途徑。咁咪好咯嚇。跟住冇耐，哎呀，坐飛機，大家你喺飛機度見到我啊食緊齋，不過咧嗰隻齋咧就做到咧，好似嗰啲叫素肉嘅東西。你唔知你就話哇，阿了一啦！坐飛機嗰陣時候，我見到佢咧食緊扒啊，我就冇得食喎。大家坐經濟艙，點解我有扒食你冇啫？原來我嗰塊係素肉嚟噶嘛，不過做得似係肉嘅形狀嘅東西啫嘛。咁你又搞唔清楚啦，你就開始會話哇，呢個了一講嘢你唔好信，所有啲出家人咧都係咁噶啦，呃人嘅，好難講噶嘛，係咪啊？又或者有好多時候真係俾大家遇到有一啲不如法嘅事情，俾你哋見到遇到，無論係真嘅係誤會嘅還是係假嘅，之後大家就會退心噶啦，對於個佛法就產生一個
抗拒嘅心啊。個原因就係一路以嚟你哋將人神格化咗，就唔係話抱住一個平常心，我都係嚟聽經聞法嘅啫。所以應該係依法不依人，依佛陀教導嗰個佛法去行事，就唔係拜師傅。大家仲要搞清楚一樣嘢，佛陀佢了不起嘅地方，譬如佢講緊話歸依三寶，歸於佛，歸依法，歸依僧，歸依三寶成為一個佛教徒。佢當中其實只不過係由一個出家人證明你係一個佛教徒，係咁簡單咋，唔係拜師傅啊！呢個就佛陀了不起嘅地方。咁但係咧，好多人唔清楚，就會將佢咧變咗質。變咗係，哇！呢個師傅好了不起啊！佢係凡人就將佢講到係一個神格化，好似唔知乜嘢嘅一個偶像嘅東西啊！咁呢個就係依人不依法啦。但係如果我哋識得依法不依人嘅話，畢竟我哋都會抱住一個心，就係話，我哋嚟學習學跟隨嘅係佛法，就唔係去拜偶像。做呢個人嘅崇拜，唔係呢樣嘢，大家要搞清楚咯。咁當然，我講呢樣嘢唔係希望你哋話見到法師出家人對人哋冇禮貌，或者對人冇生起一個恭敬心，咁就唔啱嘅。佛陀去教我哋話諦聽諦聽嘅時候，首先我哋知道依義不依語啦，平常啦，依法不依人啦，咁再落嚟係咩？依智不依識啊！呢個識係咩呢？好多時候呢，我哋嘅人呢，憑我哋嘅直覺，或者憑我哋過去個經驗，乃至係憑我哋嘅學識嚟去評斷一樣嘢，去判斷一件事。咁但係唔係真係咁樣呢？係咪咁就係叫啱嘅呢？所以呢，佛陀同我哋講話，我哋應該依我哋嘅智慧。因為呢個識可以係嚟自書本嘅知識，可以嚟自經驗嘅累積，乃至係嚟自其他周遭人嘅影響，或者係自己嗰個嘅主觀先入為主嘅見解，未必係中立㗎，未必係平等㗎，未必係懷住慈悲心㗎。因此呢，用智慧去判斷我哋嘅事情係最好㗎啦，係最啱嘅。咁你嘅智慧嚟自邊呢？問題就係，智慧咪嚟自呢度咯，嚟自呢個界咯。因為呢個識入邊可以有着好多好多嘅貪，好多好多嘅瞋恚心，乃至呢嗰個貪瞋痴，令嗰個痴可以演變成為邪見嘅。咩叫邪見啊？邪見有好多種，譬如話，呢個世界冇因果嘅，嗰啲人就係邪見啦。錯誤嘅見地。或者佢呢個呢唔正確嘅見地就為之邪見。所以佛陀話我哋應該去依智，依我哋嘅智慧去分辨事情，辨別事情啦。而家呢個坊間呢，好多人呢都話自己係佛教徒，或者話自己呢係講緊佛教嘅道理，話自己係講緊佛法。咁但係講嗰啲事情出嚟呢，就亂糟糟嘅，好多㗎。咁我點樣去分辨啊？咁而家咪教你咯，依智不依識咯，依法不依人咯，唔會出錯噶。嗰個人就算講嘅係邪法，但你自己個人正嘅話呢，正人聽邪法都變正法，邪人聽嗰個正法嘅話呢，自己因為心底內實在太多邪知邪見啦，俾你聽到正法嘅話呢，返去都變咗邪法。咁當然啦。仲有一個係最重要嘅，依了義，不依不了義啊！呢個最重要噶啦，依了義，不依不了義。咩叫了義啊？最究竟嘅，為之了義啊！成佛之道就為之了義啦。呢啲不了義咧，呢啲唔究竟嘅教導咧，聽過作為一個參考，可能係我哋學佛嘅過程上有個少少嘅了解。但係最終嘅係要往了義嘅地方去。如果有人嚟教你嘅嘢就話得啦，你俾我身體
我去摸你邊度，或者你俾錢我點樣可以同你消業障，或者你俾我個身體咧，我可以咧點樣去同你咧消災解厄。呢啲一聽啦，都唔着咩叫了義不了義個邊啊，簡直叫揾笨啊！咁但係好多人去信噶噃，好多人呢就會覺得對方呢，哎呀，佢真係通啊，有神通啊！咁當然啦，人哋講得出嚟有兩番功夫嘅，唔係好似我而家咁講話，你俾個身體我就可以同你消業障，梗係唔係啦。前面經過一番嘅鋪排嘅，人哋我哋諦聽佛陀講嘅話，呢個諦聽就係你一定要跟住四依止去聽。譬如講緊依義不依語，人哋講嘅話，譬如有什麼大法師去講話，哇，唔醉飲唔醉就得噶啦，飲得咁樣，咁你就自己要去睇下聽下嗰個義理係點樣啦。記得嗰個義理之下，日後慢慢去觀察去思量，呢個係最重要嘅。再落嚟啦，諦聽之後佢話咩啊？唔當為語略說地藏菩薩利益人天福德之事啊！咁開始要講喎，地藏菩薩點樣去利益我哋啦？普廣白言，唯賢世尊，願樂欲聞。好多謝咧，上堂有個朋友佢好認真，佢真係諦聽。佢請阿了心法師轉告我，佢話經文咪有一句願樂欲聞嘅。即係話佛陀即係回答嗰啲菩薩啊嘅說話，你而家我要講啦，下晚菩薩就回答佢話啊，願樂欲聞啊，即係我願意去聽啊，好快樂地去。咁對方就希望咧能夠講俾我聽，我讀錯字，應該係願樂欲聞，敬業樂業啊嘛，應該。我又多謝佢去提點我，咁我就去問一個喺香港大學專係讀中文嘅權威人，我話我咁樣讀。其實呢個字係應該讀樂啊，還是讀快樂個樂呢？咁樣，咁佢就話字就係快樂嗰個樂個字，但係樂呢個發音呢，譬如話敬業樂業就唔係讀敬業樂業，即係話你喜歡將呢個事業當為咗你喜愛嘅一件事。喺字典呢，如果你讀樂呢個音呢，就表示你喜愛嗰件事。咁但係如果你話喺一個情緒上邊，你生起嗰個快樂嗰個情緒呢，就應該讀個樂字。咁所以佢話願樂欲聞或者願樂欲聞兩個字都得。咁所以日後呢，如果你聽到人讀願樂欲聞，佢又唔係讀錯字。如果你聽到有人讀願樂欲聞嘅話，都係可以嘅。佛告普廣菩薩：未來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聞是地藏菩薩摩訶薩名者，或合掌者、讚歎者、作禮者、戀慕者，是人超越30劫罪。開始講地藏菩薩嗰個功德啦。佢任何人啊，只要聽過呢個地藏菩薩摩訶薩嘅名啊，咩叫摩訶薩呢？地藏菩薩咪地藏菩薩，點解叫摩訶薩呢？所有菩薩後邊如果加個叫摩訶薩，即係大嘅意思，即係話佢十地菩薩，由初地菩薩一度去到第十地啦，佢再上兩級，佢就成佛噶啦。意思呢個菩薩一定係證到十地菩薩嘅果位，先至可以叫做話摩訶薩啊。地藏菩薩摩訶薩，你只要聽到佢個名咋，呢個人如果佢識得合掌、讚歎、作禮，即係識得頂禮，或者識得問訊、識得鞠躬嚇。戀慕唔係話生起嗰個我哋叫做愛欲嘅情緒啊，唔係啊，係一個恭敬心或者感恩心嘅一個情緒。是人超越30劫罪啦，呢啲人呢，就30劫以來所犯嘅過失都可以咧，能夠得到消融喎，咁犀利，點解呢？咁樣？你要記得，因為喺呢個嘅當中，如果我哋譬如話讚歎啊、作禮啊、戀慕啊，全部都離唔開種兩種心嘅。邊兩種心啊？感恩心與恭敬心，或者仲有個慚愧心。淨係呢個慚愧心、感恩心與恭敬心呢，已經可以幫我哋呢。如果話呢30劫以來呢，做下好多一啲嘅小過失嘅話呢，就可以得到消融喎。可以
普廣若有善男子善女人，如果佢識得點樣啊？畫彩畫形象啦，即係識得畫畫啦，畫呢個地藏菩薩嘅像啦，或者用呢個土石膠漆、金銀銅鐵呢啲嘅物料是但嘅一種咧，做呢個像啦。作此菩薩，做完呢個像之後，一瞻一禮無論係望到呢個菩薩嘅像，或者識得去禮呢個菩薩嘅像咧，是人八返生於33天啦。呢個人咧，死完又生，生完又死，都會係喺人道同埋呢個33天就係忉利天啊，就喺忉利天度來回啊，就唔會話哎呀今日做咗呢個叫做人種下咗啲咩嘅唔好嘅事，就會跌咗落去個地獄。但係因為你之前嘅功德太深厚啦，乘住你做佛像啊，做咗之前剛才講嘅嗰啲嘅功德嘅話，你可以八返33天喎。亦都係呢個原因解答咗好多人成日去問我一個問題：點解呢個人咁衰，但係佢個果報仲係咁好嘅？你點知佢唔係前生就做過呢個事呢？彩畫呢個菩薩形象，或者用任何嘅物料做呢個菩薩嘅像，乃至呢，佢當時可能曾經有一生呢，識得用呢個虔誠嘅心、恭敬嘅心、感恩嘅心、慚愧嘅心，做呢個一瞻一禮啦。藉着呢啲嘅功德，佢已經可以八返生於33天啦。咁當然啦，八返啫，唔係話無窮無盡地往返啊嘛。有一日佢呢個嘅福報完咗，佢過去喺呢個過程入邊犯下嘅一切十惡，佢一樣要埋單計數啊。咁所以而家我哋睇一個人眼前嘅，佢咁衰，點解佢仲受咁嘅咁好嘅果報？你點知佢前邊做過啲咩大功德嚟啊？因此你就知道啦，呢啲人呢，永不墮於惡道啦。假如天福盡故下生人間，如果佢喺呢個過程當中佢天福盡啦，咁當然啦，我哋個先決條件係假設佢係會做十善嘅，繼續進行佢嘅十善嘅行為嘅話，佢天福盡翻咗嚟人間，佢會生去帝王之家，不失大利，唔會失去呢個咁大嘅利益嘅福報嘅。再嚟啦，若有女人厭女人身啦，有啲人呢就話我唔中意咧生喺一個叫女人嘅身體入邊。呢個經文呢，唔係佛陀有性別歧視。喺古印度嘅時候，女人呢就唔自由㗎。我哋而家生喺香港嘅人呢，就好難去想像得到嘅。因為女人喺古印度嘅時候，除咗你係為人嘅家眷，細個嗰陣時候就要跟爸爸，大個嫁咗啦就要聽先生講，老來啦就要聽兒女講，你冇你呢個自由之身嘅。咁所以呢，如果你話要修行嘅話，出去聽經聞法，或者出去要去做布施嘅話，有好多好多嘅唔方便，唔係咁容易如我哋意啊。咁所以佢話，如果有女人厭女人身，唔中意喺呢個女人嘅身體盡心供養地藏菩薩畫像，咁呢啲人只要呢，一心一意定誠心去供呢個菩薩嘅像，呢個像唔一定係畫像，任何嘅物料做嘅菩薩嘅像都得嘅。呢個物料包括土石膠漆銅鐵等都可以。如是日日不退啦，如是咁樣日日你都去做，日日都去禮佛，日日都去做呢個供養。咁喺呢個禮佛或者供菩薩嘅當中用咩東西呢？常以花香飲食衣服增彩藏幡錢寶物等供養呢，就得㗎。咁點解你話又要花，又要飲食，又要一啲衣服？咁唔通菩薩要着衫嘅咩？係嘛？仲要錢添，或者任何嘅寶物，唔通我哋賄賂菩薩？梗係唔係啦，菩薩點會要你呢啲啊？個原因，當你去供呢個菩薩嘅時候，你係攞你最喜愛嘅東西，你最深愛嘅東西，我哋叫捨，我哋捨出去。咁當然啦，供嘅時候唔同我哋而家去禮佛或者去邊度去做，或者自己屋企。將你自己最喜歡嘅好啊經文咁樣講，供一供，供完自己掉頭話快啲啦，凍晒啦，自己食埋添。
呢個嘅原因係講緊話，當我哋諗起最喜愛嘅嘢，我哋第一個諗起嘅，我要俾菩薩。呢個係我最喜愛嘅東西，呢個係我最愛嘅紅寶石、鑽石，唔係菩薩要帶你呢啲嘢，或者你中意個錢，今日出糧啊成沓咁樣供你一陣先。即係話，當你最喜愛嘅東西嘅時候，你會生起一個憶佛念佛、憶菩薩念菩薩嘅心。嚟，我嚟供，攞呢個恭敬心，攞咩恭敬啊？呢個恭敬心係嚟自一個咩態度啊？攞你最喜歡嘅東西，咁呢個好好啊，係嘛？但如果喺呢個密宗嘅修行儀軌入邊，佢哋有一種叫火供啊。火供就係攞你最喜歡嘅東西咧，燒咗佢咧，供俾菩薩、供俾佛噶。咁因此就有人就會定時去做呢個嘅供，係好好嘅。但係佢哋唔明嗰個嘅道理啊。咁當中有一個人哋個女啊，走嚟同我投訴，話做親火供嘅話咧，佢阿媽就攞佢最喜歡啲嘢咧，就攞去燒晒佢。個原因咧，佢哋以為話總之有嘢掉落去燒就係噶啦。佢哋唔明係你要寫下你最喜歡嘅東西，攞你呢個捨得嗰個心去表示你嘅誠心，表示你嗰個誠意，表示你嗰個恭敬心。總之係攞你最喜歡嘅嗰個東西啦。我哋個中心地方細，係啦，就供咗一尊地藏菩薩喺度。咁地藏菩薩通常手上邊咧，一隻手就攞住一支叫石像。咁啊，聞說佢只要大力一敲嘅石像，地獄嘅門就要開啊！一開咧，佢就落去同佢哋講經。所有嘅地獄嘅眾生，日日都期待有人嚟同佢哋講經說法，等佢哋咧種下呢個佛法嘅種子，可以早日離開咗地獄之後，翻到嚟人間嘅時候咧，可以藉着呢點點嘅佛法嘅種子，對人間做翻啲有益嘅事情。咁佢另外一隻手就攞住咧呢粒叫摩尼珠啊！地藏菩薩嗰尊像咩質料做噶？紫砂。你知啊，紫砂咧做隻杯咧就可以啊，因為紫砂咧你要用佢嘅手好巧妙地將佢變咗杯啊，變咗茶壺啊，係可以啊。但係你做一個咁大個像咧，要連埋嗰個溫度啱嘅燒到出嚟咧，係好艱難嘅。咁當然啦，呢粒摩尼珠咧都係用紫砂，形狀上就一粒珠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我就要攞樣我最喜歡嘅嘢去供呢個菩薩。咁嗰陣時候咧，就有個人送咗一粒珠俾我。呢粒珠咧叫做琥珀。呢粒琥珀咧好特別嘅，佢係藍嘅琥珀。藍色嘅琥珀咧就唔係話你表面睇藍色嘅，嗰個光穿過呢個琥珀咧，你睇到佢入邊係藍色嘅成粒，好靚嘅。但係如果唔係咧，你平時就咁等喺度咧，你以為佢塑膠珠咧一粒咯，平平無奇啦。但係佢唔係。佢有一粒深顏色嘅琥珀，如果你叫一個光咧穿射過去之後咧，你睇到原來佢成粒都係藍色嘅，好特別嘅。我第一次見到呢粒珠咧，我就好中意。跟住我就話，我要將我咁喜歡嘅東西咧，我唔係要送俾人，我就要供俾菩薩。咁所以我哋新提下咧，地藏菩薩嗰個像咧，佢手攞住嗰粒珠咧，就係我最喜歡嘅呢粒。個原因就係我哋每一個人生平一定有好多嘢唔捨得噶，你真係懷住呢個無比嘅虔誠嘅心。當然啦，我去供呢粒珠嗰陣時候，我冇要求任何嘢，我就係覺得，呢粒珠應該係俾地藏菩薩嘅。但係而家經文教我哋嘅咧，佢唔係話菩薩要我哋呢啲寶物啊，唔係，佢係話用我哋最喜歡嘅東西，簡單啲講，學習捨下，點樣用一個捨下嗰個心。放下對物質嘅執着嘅東西，簡單啲咪花香。你話我冇咩係最喜歡最愛要捨下嘅喎？你話銀紙要生活噶嘛咁樣，咁好啊咁樣，咁咪花咯嚇，供花供果就得噶啦。千祈咧供菩薩唔好攞有生命嘅東西，意思即係話唔好攞雜啊，唔好煮嗰啲咩魚啊、鴨啊、雞鵝啊嗰啲去供啊，千祈唔好。善事女人盡此一報女身佢呢個人如果佢想真係離開呢個女人嘅身體之下，8,000萬劫之後咧，更不生有女人世界啦。佢從此佢唔會得到呢個女人嘅身體噶咯噃。咁你話點解會有啲地方更不生有女人世界？咪得個男人世界單性嘅咪好悶蛋咁樣。
更不生有女人世界。呢個世界一定唔會係我哋凡夫人嘅世界，一定唔會係，一定會係離開欲界。欲界就係我哋人間啦，呢個就係欲界啦，充滿種各種嘅欲望啊嘛。再上嘅就係四天王天啦，再上嘅忉利天啦、兜率陀天啦等等咧，呢啲都係欲界。要去到過晒欲界啦，呢個欲界以上咧叫色界啦。嗰度嘅人全部係冇女人嘅，全部都係用男人嘅身態出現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冇咗嗰個叫淫欲嘅心。因此咧，嗰個地方就係單性嘅啫。咁當然啦，如果我哋話去到西方極樂世界，更加唔會有呢個男女嘅相添，因為佢嗰度全部都係蓮花化身嘅，個個都係小朋友嘅年青人嘅樣嘅。再落嚟咧，何況復仇更加唔會俾自己啦，再真係受到呢個女人身嘅苦啦。但係除非係咩人呢？除非持願力故啦，係你自己發願要受女身嘅。今生要嚟到咧，度脫眾生，成師供養地藏力故咧，及功德力百千萬劫不受女身啦。咁啊再嚟，復次普廣，若有女人厭視醜陋多疾病者，但係如果有啲人呢，嫌棄自己嘅樣，覺得自己醜陋或者自己多病，只要佢點樣呢？喺地藏像前至心瞻禮，只要至心瞻禮啊，至誠嘅心去禮佛，去禮菩薩。食頃之間，是人千萬劫中所受生身，相貌圓滿。從此之後，哇！你生生世世再翻嚟呢，得到嘅身體都係相貌圓滿。是醜陋女人如不厭女身啊，咁啊點呢？如果有啲人話我都唔會嫌棄我呢個女兒嘅身嘅，咁點啊？即百千萬億生中呢，常為王女，乃及王妃、宰富大聖大長者女，端正受身，諸相圓滿，可以投生喺呢個嘅皇族家庭入邊。由於呢個至誠嘅心嘅原因呢，由至心故瞻禮地藏菩薩，因為有用呢個至誠嘅心禮地藏菩薩嘅像呢，獲到嘅福德呢，就係咁樣啦。佢仲有復次普廣，若有善男子善女人，能對菩薩像前作諸伎樂及歌詠讚歎，香花供養，乃至勸於一人多人，如是等輩。咁呢啲人會點樣呢？你喺菩薩像前能夠作諸伎樂，用種種唔同嘅樂器咧去稱讚啊。喺我哋佛教入邊，呢個歌詠讚歎嘅方法咧，我哋叫做唱梵唄啦，就係當中嘅一種啦嚇。無論係香花供養，乃至咧勸一個人或者好多人，如是咁樣一齊咧去做呢個讚歎。咁呢啲人點樣啊？現在世中及未來世，常得8000鬼神日夜維護啦。常有好多人啦，我哋凡人肉眼睇唔到嘅人會去保護我哋啦。更加咧唔會令一啲唔好嘅事情俾我哋聽到，何況親受諸橫呢？唔好嘅事都唔會有機會聽得到啦，更加唔會有啲唔好嘅事咧發生喺我哋身上啦。復次普廣，未來世中若有惡人及惡神惡鬼，見有善男子善女人，歸敬供養讚歎瞻禮地藏菩薩形象。嗱，咁而家之前就講咗呢個讚歎啊、禮菩薩嘅功德啊嚇，而家就提醒大家咯，提醒大家咩？如果有人喺度做呢個讚歎啊、供養啊，或者係禮佛嘅時候呢，如果有人發生一啲叫做話或妄生譏毀啦，譏毀人哋好做呢啲嘅行為啊，當無功德啦，話迷信啊，搞乜嘢喺度咁樣啊？咁呢啲人呢，一方面就喺度話毀謗人哋話，你唔好做呢啲啊，冇功德㗎，或者話根本咧完全冇利益㗎，咁點樣啊？或者佢會話一邊喺度笑你，露齒笑。露齒笑得咁係唔係微微笑啦？係大笑啦，或者係背面飛啦，背面飛就喺你背面咁樣吱吱咒嘛，或者咧勸人共飛啦，仲要咧拉埋人一齊講，你睇下佢啊，搞乜嘢啊，做埋晒呢啲迷信嘢，一啲功德都冇，一啲利益嘅事情都冇咁啊，仲要拉埋人嚟講啊，或者咧一個人講，或者就多人一齊去講。乃至一念生譏毀者，
甚至乎只要佢生起個念頭，就係嚟毀謗我哋或者譏笑我哋。如是之人咁點樣呢？賢劫千佛滅度，機毀之報，尚在阿鼻地獄受極重罪啊！就會跌咗落去地獄度咯。過咗呢個地獄嘅苦之後，咁點啊？過是劫已，方受餓鬼，跟住就會跌咗落餓鬼度。又經千劫，復受畜生。受完餓鬼嘅懲罰，就要去受畜生啦。又經千劫，方得人身。唉，好不容易，終於得到人嘅身體啦。終受人身，貧窮下賤。受到人嘅身體之後就慘啦，落咗去貧窮嘅家庭入邊啦。諸根不具啊！貧窮唔緊要啊，可以憑自己嘅力量可以改變嘅啫，係咪？但係又少咁啲嘢喎，可能少手腳啊、眼耳口鼻啊，少咁啲嘢，又讓佢作活咧唔多方便喎。作活唔方便唔緊要，我努力就得啦，可以改變我命運。慘就慘在咩呢？多被惡業來結其心。呢個人諗極都係唔好啲嘢，諗親都係衰嘢，諗親都係十惡嘅嘢，唔會生起任何善念嘅，冇咪去搶咯，再唔係去偷咯，打唔過人哋咪呃啲婆仔咯。你叫佢話去聽啲咩佛法呢？唔肯去，叫佢布施啦，佢唔會做。點解啊？佢個惡業實在太多，障礙太重啦。咁點算啊？不久之間復墮惡道啦。唉，好不容易俾佢得到人嘅身體，但係佢唔識得好好咁樣用，跟住又做咗好多唔好嘅因，又跌咗落去呢個三惡道入邊啦。是故普廣，譏毀他人供養，尚獲此報，何況別生惡見毀滅呢？咁你睇下啦，淨係笑人哋喺度禮佛，或者去做呢個供養，或者喺度做呢個讚歎菩薩呢啲嘅功德事情嘅時候，即係我哋見到人做，而我哋去譏毀別人呢，我哋就會得到呢啲嘅果報啦。何況呢，自己去做呢，或者自己去生起添一啲叫惡嘅行為呢，譬如十惡咁樣，咁啊更加會真係受到嗰啲三惡道嘅果報啦。復次普廣，若未來世有男子女人久處床枕，呢度就緊要啦。佢話或者有啲人一路以嚟成日因為呢個病嘅關係，常常喺床上度啦，求生求死了不可得。你哋有冇見過呢啲人啊？好多啊，係咪啊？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咁點算呢？或夜夢惡鬼，或者咧成日發夢咧都係發惡夢啦，夢到有鬼啦。乃及家親，或者係已經唔喺度嘅屋企人啊，或遊險道，或多厭味共鬼神友。總之咧喺個夢入邊咧就令到自己好驚嘅。日月歲深轉復汪寨啦，或者喺經過唔同嘅呢個歲月入邊咧，汪寨咧，汪就係、如果係字典所查咧就骨頭有病啊，寨咧就係如果字典所講就係肺癆啊。以前肺癆冇得醫噶嘛，簡單啲講。轉復汪寨意思就係話喺唔同嘅大小嘅病當中又唔死得，但係你就喺度牽，年歲月都喺度咁嘅病，咁點算啊？眠中叫苦，淒慘不樂者，咁點呢？此皆是業道論對未定輕重啊！呢個業道論對好重要啊！我哋平常嘅身體嘅行為、嘴巴嘅說話，皆由我哋呢個腦袋咧去主使噶嘛。你個腦袋嘅一啲嘅價值觀係啱嘅，咁你嘅言行嗰啲，我哋廣東話叫咪係路咯。你個腦袋有問題咧，你嗰啲嘢就唔係路啦，就亂糟糟噶啦。點解會咁樣呢？一切嘅行為或者說話做出嚟嘅好嘅，就會產生個好嘅業報，唔好嘅呢，我哋呢就叫做話惡業。咁所以話佢呢啲人好多病，但係又斷唔到氣，就喺度點，咁點算啊？原來佢就話係佢呢個業道上邊呢，惡業同善業打緊官司，睇下邊樣重啊？惡業重嘅就即刻落地獄咯。咁啊得啦，知啦，落地獄，即刻斷氣落地獄。善業重嘅，都即刻斷氣啦，即刻翻到嚟得到人嘅身體，或者上咗天道上面嘆嘆啦。最慘就係50-50嗰啲啊，佔大部分嘅，你知唔知啊？嗱，惡業嗰啲唔使判噶啦，唔使諗嗰啲啦吓，唔使再去批判嗰啲殺人放火、姦人擄掠，一定啊
地獄道門已經打開等佢啦。善業嗰啲呢，平常十善呢，樣樣都做晒噶啦。呢頭斷氣，嗰頭即刻投身，起碼補到個人身，或者呢去到呢個天人嘅福報啦。咁50嗰啲就係十惡入邊，佢間唔時又做下；十善入邊，佢間唔時都有手下嘅。咁即係你同我都好有份喎。呢啲人就佔大多數嘅。咁點樣呢？或難捨受啦，或者有啲人呢，受完呢喺度牽，醫生話唔得噶啦，唔得噶，唔得，佢又過到，但係就辛苦嘅。個病呢又好唔到，或不得愈，個病又好唔到喎。男女俗眼不辨時事，我哋凡人得個肉眼睇唔到呢個真相。個真相就係話點搞呢？佢而家係咪喺度呢個善業同惡業打緊交呢？咁樣我哋又唔知喎。但當對諸佛菩薩像前，高聲轉讀此經一遍啊！咁呢啲人要點啊？教你啦，你就要喺菩薩像前或者係佛像前呢，就高聲呢去讀呢本經一遍啦。讀完之後呢，就回向呢俾呢個病人啦，等佢呢有翻啲功德。喺佢個善業同惡業喺度互相打緊官司嗰陣時候呢，增加佢嘅善業。咁當然最好就係病人自己讀啦，因為靠人回向嘅話，7分功德，回向過得1分。咁但係問題你病緊啦，佢梗係唔識讀啦，或者佢根本就未聽過經點讀呢？咁點算呢？係嘛？咁啊靠我哋回向嘅啫喎。咁有啲人就話7分功德得1分，咁真係慳得1分得1分啦，儲得1分得1分啦，唔係點樣啊咁樣？佛經就教你啦，唔係淨係慳得1分得1分啊，儲得1分得1分啊，仲有一個方法嘅噃，或取病人可愛之物啦，或者攞咧病人喜歡嘅物件，或衣服寶貝、莊園舍宅，買埋間屋添，對病人前高聲唱言啦。咁點啊？佢話我某甲等講你自己嘅名啦嚇，為是病人對經像前寫諸等物啦。即係話真係將佢嘅嘢寫出去啦。呢個寫出去呢，我喺上堂講到呢度，落咗堂之後就有個同學好緊張嚟問我，佢話喂，萬一我同佢講話我將佢喜愛嘅嘢捐咗出去，佢嬲到死鬼咗，仲去個唔好嘅地方，咁點算啊？講唔清喎呢條道理，係咪啊？時間呢要交長，下堂同你哋講。呢個好重要噶，因為呢，我哋成日都有問噶，我屋企人最近病咗啊，你唔好理佢係咪真係要死得，我哋呢都要有個方法去對，你知唔知啊？當我哋一切嘅嘢交喺醫學嘅手上邊，而解釋唔到或者係解決唔到呢，呢本地藏經就教緊你點解決啦。咁嗰度點呢？真係咁點呢？好緊張嘛，係嘛？咁你咩都捐咗出去，一陣間佢撐翻起身啊？梗要有一個方法處理嘅，呢個方法你學識咗呢，第時教人或者幫自己，即真係好大益處嘅，功德無量啊！呢樣嘢知道嗎？好啦，就咁，阿彌陀佛。